係個標啦，係啦，咁就你不如你試聽下有咩 feel？OK， 即係頭嗰10秒得嘅，唔使太好。你覺得點？OK， 係啊，即係主要係即係個 feel 係你覺得有咩？我覺得係即係聽落係可能我自己跳舞啦，咁我係會已經係有啲想喐，即係我覺得係嗰個 rhythm 係幾好嘅，即係我一聽我就已經係想跟住喐啊，同埋都係我覺得佢嗰個係幾入腦嘅。即係我已經聽到啦，即係我雖然第一次聽我都係未聽過，但係已經係入腦。因為我做呢個音樂好即係成日同唔同嘅人去 share 啦。係。咁咧就係我諗可能你都唔會知道，我其實都有去做少少音樂嘅製作，即係我自己嘅製作。咁所以就係話即係睇下你覺得點樣。咁 so far 你都覺得其實都OK 啦，係嘛？即係都好似都係有努力過。咁呢個係自己作個曲詞都係自己。即係我想話我哋其實都未好了解到大家啲生活日常，所以我就係想問 shall we talk more 啊 ？Of course, yes, yeah. 係啊，即係我哋覺得咁樣先至可以真係知道大家其實係做緊啲乜嘢啊，其實係諗緊啲乜嘢啊。係啊，梗係啦，即係我都覺得係要人與人之間係要溝通多啲嘅，即係大家要了解多啲咁，即係哪怕你係咪做生意嘅 partner 又好，朋友都好，我覺得所有嘢都係需要溝通，即係溝通先會令到呢件事更加好，所以大家了解大家更加多係都係一件好事。多謝康嘅，繼續加油啊！你應該要 share 俾我啊嘛，即係有新嘅嘢你就 share 俾我，我一定會支持。